大家好啊，今日是11月4日啊，星期四收市之后啊，咁今日恒生指数咧就升到200点，幅度唔系好多，不过意义重大噶，因为隔夜咧联储局咧就终于完成咗咧就刚刚一个月度咧嘅议息声明，咁啊讲到咧就真系开展一个叫减少买债嘅计划啦。咁呢个因素咧就一路困扰住市场嘅情绪一段时间。咁一講就明啦，減少嘅額度係幾多？啊，幾時下半年啊？下年年中嘅時候可能加息一次嘅。咁啊，一切清晰之後咧，似乎包括美匯指數同埋美債知識方面咧，冇忽然收緊嘅一個緊張情況。三大美股指數亦都可以同創新高。雖然港股今日升得慢啊，但係我覺得咧，港股有機會係輸一口氣之後咧，繼續向上。暫時挑戰翻50天線仍然有阻力㗎，25,300左右做上方目標，企穩之後咧，成個市咧會比較趨於橫行一啲，維持翻我喺過去一段日子嘅分析。市況已經唔容易跌穿上次嘅底部，但係係似橫行浪多過似升浪嘅。50天線左右徘徊，繼續睇好個別嘅板塊，包括受惠國策所影響嘅一啲新能源同埋汽車、體育用品，特別留意翻咧，全球氣候峰會召開咧，導致今日咧喺好多嘅一啲風電股份都有炒作嘅，可唔可以即管多啲留意啲風電股份咧？